香港人好中意食米線㗎，喺雲南大理引進嘅呢個銀米品牌呢，喺九龍嘅尖沙咀 K11同康城都有店。先荤後素，米線和筋最後放，不要碰到鍋。300度嘅湯呢，係用咗雞、豬骨同埋好多食材熬咗8個鐘嘅。過橋米線呢個做法呢，就係叫我哋先落咗呢個肉海鮮，跟住落菜同米線。銀米喺舊年12月開到而家都係好多人排隊。最新呢，係香港島銅鑼灣時代廣場又開多一間分店。米線即係好多肉，有呢個金華火腿，因為啲丸子啊，魚皮牛肉啊，有啲蝦、鵪鶉蛋、魚片。落雨濕凍嘅天氣特別想試佢哋嘅酸湯口味，係多咗啲熱情果同埋檸檬，食落去酸酸辣辣，好爽啊！最後落呢層灰層咩？佢哋隻金耳菌係由雲南直接嚟㗎，幾多彩？